学问盲公足。我每一次解释的健康问题呢，我都会用一些科研报告去支持我的论点的。那些科研报告呢，就来自美国政府的国家医学图书馆。你想不想大隻一点，多些肌肉？那有时候有些人他有艾滋病啊，或者他有癌症呢，他是会消瘦得很快的。那他一定要增加多些肌肉，那这个是为健康 而增加多些肌肉，不只是为去运动那些。那做运动员多些肌肉当然好一点，他说跟单车比赛，单车比赛你能够多些肌肉，你咪可以跑得，可以踩得快啲咯。咁參加比賽嗰陣時咧，就比賽嗰啲嗰啲單位咧會抽啲血嘅，睇下你有冇犯規，會唔會食咗啲禁藥啊，令到你個動無端發事多啲肌肉。嗱，就有一樣嘢咧叫做雄激素啊，雄激素咧就可以令到一個運動員咧多啲肌肉。但如果你注射啲雄激素或者食啲雄激素咧，太多嘅時候咧，有好多不良副作用嘅喎。譬如話，你可以增你個壞嘅膽固醇會上升啦，你嘅好膽固醇會降低啦，你會有痘痘啦、暗瘡啦，或者咧會心律不正喎，或者咧你會有糖尿病嘅，或者有個脂肪肝啊。咁呢啲問題咧就係、運動員咧係唔應該因為要比賽咧而令到自己身體唔健康。咁通常咧嗰啲教練咧就話：你唔好直接食雄激素嘅，注射激素，你食一啲氨基酸，製造蛋白質嘅氨基酸，一個咧叫做亮氨酸，一個叫做精氨酸，都係製造蛋白質嘅物質嚟嘅。咁呢度咧有個研究報告喎，佢原來咧。呢個精氨酸咧，可以增加一樣嘢叫做 mTOR， 叫做雷帕回數靶蛋白 （membrane target rapamycin）。因為呢個 mTOR 咧，就增加腦嘅一樣叫做促線性激素釋放素，之後咧就增加卵泡激素，之後咧就可以增加雄激素。咁增加雄激素咧，就可以增加到啲肌肉啦。另外一個，也是製造蛋白質的物質呢，叫做亮氨酸。亮氨酸呢，這裡有一個研究報告，亮氨酸呢原來都可以激活這個 MTOR mTOR 的，於是就一直這樣呢就可以多些雄激素了。現在那些比賽的單位呢，它不只是驗你有沒 有沒有亮氨酸、精氨酸，這些是製造蛋白質的物質，很難驗得出來的，它就驗你是不是突然間多了雄激素，冇理由突然之間多咗，一定係你食啲藥去谷到你做好多紅激素，咁就取消你嘅比賽資格噶啦，你得到啲獎牌都冇咁。咁有冇咩方法可以增啲肌肉？唔係用紅激素咧，用雌激素。有一種咧就係植物嘅昆蟲退殼激素。原來咧有啲植物咧就好討厭啲昆蟲咬佢嘅。一咬佢咧，佢就會製造一啲叫昆蟲退殼激素咧，叫做 phyto 就係植物的 adstiller 昆蟲退殼激素。咁樣退殼激素咧，令到咬佢個昆蟲咧開始退殼啦，飛都飛唔身啦，飛唔到啦。咁啲昆蟲就好驚啦，以後都唔敢食嗰個植物。咁呢個咧就係植物嘅昆蟲退殼激素咧，原來咧係透過雌激素，呢個係透過嗰、那個。植物雌激素的接受體，雌激素有兩種接受體的，一種叫做甲型，一個叫乙型。動物的雌激素呢就是甲型的接受體，植物的雌激素譬如黃豆啊那些雌激素呢就是植物乙型的接受體。那在這個昆蟲植物做的昆蟲退殼激素呢，就透過乙型的雌激素接受體呢，就令到肌肉會增生的。那就沒有以上那些不良的副作用啦，
又會增加壞膽固醇啊，減低好膽固醇啊，又會有心律不正啊，有冇有糖尿問題，有冇有脂肪肝啊？咁好啦，咁喺邊度可以揾到呢個植物做嘅昆蟲代謝激素咧？菠菜，你中健康食品咧叫菠菜素。咁食咗菠菜素咧，再加啲蛋白質嘅飲料啦，因為你譬如話你一個月想有五磅嘅肌肉，你咪起碼都要食翻五磅嘅蛋白質先可以有啲原料去做個肌肉咯。所以你食啲蛋白粉，但係蛋白粉吸收咗咁多蛋白質，唔一定做肌肉喎。你就用咗個菠菜素裏邊就係植物做嘅昆蟲代謝激素咧，就令到可以做多啲肌肉出嚟。咁呢啲肌肉咧做出嚟咧，係唔會對身體有不良副作用。